你聽，我覺得真係太好聽。多謝你成日做嘉賓啊！唔會。Such an honor. Yeah. Thank you. 我有原因嘅，真係我仲記得喺幾年前喺 Eric 嘅一個 show 啦，係咯，咁我好似就係第一次真係認識你咯。係啦，我哋真係之前真係冇見過冇認識過，咁嗰個時候，衛蘭老師佢更加我叫你衛蘭老師，因為最近多咗個同學，我想叫佢老師。係啦，你嗰個時候你俾咗一本書我，咁同埋你幫我去祈禱呢件事，真係令我嗰個時候嘅我真係令我好 surprise。因為其實我自己有信仰啦，而我嘅信仰真係好幫到我，所以我想同你分享呢一個信仰，因為我希望會幫到你咯。當你覺得好低潮嘅時候，或者其實係一個關係咯，同神。真係老實講，呢半年係我真係有嘗試去同神去溝通。好啊，因為耶穌好愛你。Thank you。因為我哋大家都好愛你 ，Is that right？ 我都再次好感恩你嗰個時候嘅，可能真係一個好輕微嘅舉動，但係真係幫咗我好多，一直都支持到我到而家，所以好多謝你今晚。咁啊，呢個時間過得特別快喎！我好似嚟緊呢一 part 好似你有一首歌要唱俾大家聽喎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咁我喺下邊專心聽你唱歌啦。